我哋到咗敦煌夜市啦，呢個就係敦煌夜市。由於呢個地方仲未夜晚，仲未開燈，所以係唔夠咩嘅。敦煌夜市內部有特產店，有鑑古觀今。其實呢個呢就係食局嚟嘅，敦煌食局應該都係小食檔嚟嘅入邊。前後面呢度呢就有其他嘢，都有個燈未開。乾坤大葫蘆，呢度就係敦煌食局，入邊嗰度有各種唔同嘅食肆。而家我哋過呢度食夜市先，睇下夜晚有咩食。食完之後再繼續行夜市影相。左邊呢度呢就有嗰啲小食菜啦，全部都係啲細細間嘅。右邊呢就係飯檔，左邊呢就係小食檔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度仲有啲咩啦，先知螺肉同埋牛羊肉一定要試下嘅。呢個就係最出名嘅女仔肉女肉黃麵啦。呢個女肉黃麵唔知好唔好味呢？啲肉好似生嘅喎。呢度係敦煌食肆嘅樓上，樓下食肆，樓上係叫月亮光光照敦煌，唔係照九州啦。敦煌食肆啱啱出現啦，而家我哋去影駱駝。呢度就係西王墓啦，西王墓曼陀羅冥想會見到嘅畫面。荷花葉上高呢度呢，哇！呢個就係出名嘅三耳兔啦。你估唔到三耳兔竟然會喺呢度啦。三耳兔喺敦煌莫高窟入邊其中一個景點嚟嘅。跟住落嚟呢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嘅駱駝先生。雙峰駱駝，雙峰駱駝，呢個係沙洲樓，沙洲樓入邊係賣嘢嘅，係喎，入邊一個店鋪嚟嘅喎，係賣嘢嘅喎。經唔覺，我哋又嚟到敦煌嘅最出名嘅地方啦，呢個就係敦煌淨街啦。呢個敦煌淨街就係廁所啦。我哋有幸嚟到呢個敦煌淨街，其實呢個就係公共廁所嚟啦。究竟係點樣嘅公共廁所？就去睇下先。廁所呢度有垃圾嘅，可以出煙嘅。呢個就係敦煌嘅廁所啦。呢個就係男廁啦，飛黃騰達，馬上食雞，星華讚，你可以直上青雲，上去睇下先。喺下低賣嘢喎，呢度嘅人手工喎，全部都係手工畫喎。九色鹿好多唔同嘅檔口賣嘢啦，呢啲賣嘅主要係文藝嚟嘅，文創嘅畫啊、圖啊、印章啊，全部都有。公仔又有，衫都有，墨巾、頸巾全都有嘅。呢個係沙洲食邑，好多人排隊喎。原來呢個應該都係網紅都最出名嘅咩沙涌牛肉餅啦，所以好多人排隊呢度就係買呢個沙涌牛肉餅。沙洲食邑龜池肉雜。好多嘢喎！冷牙佢哋翻一個盤啊，佢哋係燒烤啊，佢哋冷牙。係咯。
當嘢。好誇張啊！呢、個沙洲夜市原來真係好沙洲 style 㗎，好多燒烤店，好多人排隊食咗喎。Muslim 嘅巴實烤肉、疏粒烤包子、泡包肉、包肚、紅燒腸、河西爆肚，都唔知咩嚟㗎，好多奇怪嘅嘢㗎。和田當子肉、烏酸手抓飯、鍋巴蝦滑，好得意喎！莫卜鮑魚，好多魚啊！啲人全部踎晒喺嗰度，圍爐食緊嘢。喺呢個放下火爐先，太冷啦！出邊呢個夜晚黑，放下隻手唔要咁冷。我在東皇等緊你，九色鹿喺後邊添，睇唔到佢啊，太高啦。呢個就係敦煌九色鹿啊！敦煌嘅特色，個鹿有9種顏色嘅，係咪好大隻嘅咧？敦煌飛天，有好多敦煌飛天喺呢度啊！呢度有敦煌飛天，飛天咁地，色有唔同嘅敦煌飛天，呢個係全部嘅敦煌飛天。